俾我啦。又嚟葵涌廣場喎，食咩啊？我哋而家兜個圈睇下咩食先啦，好嘛？好，去買嘢飲，唔該。我哋咧想食露露喂百味，原來呢度有2間嘅喎，呢個22蚊4包啊！而家我哋嗰陣時想當年幾蚊3蚊雞一包嘅喎，我嗰時2個幾，大家講20年前嘅喎應該。 OK， 唔該。好，唔該晒。呢個係香港嘅歷史嚟嘅。呢個我哋學生時期雞蛋仔，雞蛋仔。哦，一個格仔餅，雞蛋仔嗰度要原味朱古力同埋呢個肉鬆。43，哇，熱辣辣啊！我呢件嘢18蚊真係有啲大嚿。啲料勁多。其實食一個都飽㗎啦，3個字，大件夾抵食。3拼我要咗。3拼嘅咩？朱古力原味同肉鬆。哇，溝到咁樣嘅。咁其實哦，即係佢溝埋一齊嘅，佢係入邊有埋肉鬆朱古力咁樣啊？有啊。古古怪怪。呢度有肉鬆，呢度有一次食呢個配搭喎。而家呢隻大魷魚咧，32蚊，好似好抵食咁樣，成隻魷魚啊！喺俾呢個廣告牌睇到嘅，成塊面咁大，必食喎，仲要寫住唔好食我就拆佢招牌。完全就係食嗰個炸粉嘅味道。魷魚就都係汁凍魷魚啊，冇乜味噶啦。但係嗰個孜然粉啊係好香嘅，同埋嗰個炸糠係炸得好脆好香。要杯西瓜汁？西瓜汁係咪10蚊咋？哦，好好。即刻咁快嘅？我都雪準備要唔係啦，攞錢。飲住先。哦，呢個純粹解渴嘅啫。但係好鬼甜。呢度西瓜應該冇咁甜。要個招牌黃金嗰個炸壽司係咪20蚊啊？我想問啲章魚燒嗰啲咧係咪即刻整㗎？即燒㗎嘛，唔係話整定嗰啲炸㗎嘛，唔係㗎嘛。哦，好，試下佢個炸壽司先啦，佢入邊咧有4塊嘅，即係5蚊一嚿，好細嚿啫喎。好，喂 OK 喎，都幾過癮喎。佢咧有雞蛋啦，同埋有呢個腸仔嘅。咁啲飯咧係炸過嚟嘅，所以你見到片頭咧有啲好似燒焦咁樣樣，呢個幾夾喎，我覺得。嗱，我覺得睇咧嗰啲黑松露嘅醬咧就唔算好多，但聞落去咧，哇，好濃郁喎嗰陣梅味，係咪啊？因為呢個係章魚，應該唔。哇，咁啊真材實料喎都。試埋芝士味，呢間好食過1樓嗰間，但係都係2樓最好食，我見係。加10蚊有2串雞皮。冇乜要求啊！呢啲交貨翻嚟。哇！啲魚蛋聞到都好香喎，係啦，10蚊係咪啊？係啦，要1串啦。10蚊7粒喎。係啊，得唔得啊？哇 ，OK 喎。細粒啲呢啲係陳皮魚啦。哇！好犀利。第一咧好辣，第二咧喂好彈牙喎，第三咧個陳皮味好出喎呢個。呢個魚蛋，金剛啊、小儀嗰啲都啊，有啲明星過嚟啦。出到嚟咧。見到呢間又喺度排隊喎，影唔多人？哦，有菠蘿我哋，多謝。今次有冇加蒜蓉？有啊，係啊，其實爭好遠啊！啲大女呢啲唔識食嘅，蒜蓉係佢個靈魂嚟噶嘛，哇！就係呢個味啦，包啊！我呢間好似呢條好多嘅。阿欣覺得2間邊間好食啲？呢度咧唔係有好多懷舊嘢喎，係嘛？有個呢啲。呢啲水晶屋都有得賣。係咯。Go，買檸檬茶走啦，夠鐘出車啦。